好啦，而家係26年嘅7月11號啊，而家係7點50分啊。咁啊，同彪爺又係玩星山自己入3環啊，都係一句説話，兜個圈仔先講嘅。好，去學嘢啦。睇住人啊 ！OK， 唔該。係啦，我哋慢慢嚟，安全第一。有人咧，我哋就會盡量收慢啲嘅，咁啊，盡量唔好嚇到人啦。嗱，呢度咧有啲線㗎，啲青苔位有啲線㗎，所以我都盡量慢啲啊。我會收斂好多喺度，寧慢莫啲啊，係咪？啲收斂版咧，即係始終都係驚啲青苔線。冇辦法啦，安全第一型啊！彪爺啊，太快啦！一到呢啲叫做咩？青苔位我就攣地㗎啦。嚇？嗯，是但啦。好，咁我哋去睇睇大樹科學啦，位啦。睇邊個大樹科學位靚咧，就選擇邊度靚啊？呢幾個咧？好難攞喎！攞唔到啊？攞唔到。入面嗰個好似難喎。哇，好遠啊，唔得。即係行睇下邊啲近近地易處理嘅大佬。多。冇啦喎，喺呢幾棵啫喎。之前呢有一個好大嘅俾我攞咗啦。哦。呢個得唔得啊？喂。呢個好似得，不過攞唔到，好高啊！你喺嗰棵咧，好似 OK。其實呢個都難嘅，呢個難。嗰個喂，嗰啲近近地咧，你喺呢個雖然唔大個，但係咩啊？易攞啊嘛。咪係得呢個。冇啦，下面嗰啲冇嘅。呢個好簡單喎。入面嗰個啊。係啊，呢個咩簡單啊？好，睇下點攞先。呢個唔難攞，相對覺得呢個真係攞嘢撩喎要。呢個好細個，但係咧好攞嘛。係啦，睇下邊得唔得？哇，咁高啦！嗰個食得。嗰個。黑黑地嗰個食得。嗰個得唔得啊？細個。嗰個唔得。嗰個唔得啊？爛啊嗰個。爛啊！喂，太高咧攞唔到啊！嗰個黑黑地嗰個。哇，唔掂喎！哇，好高啊喎！有冇啲簡易版㗎？冇喎。睇下裝下，睇下嗰啲有冇竹啊！但係你咁高，哇！我真係冇本事攞咯。冇㗎啦，等爛㗎啦。呢個嚇？樹頭呢個都可能。邊個都得？你經驗得喎。爛爛地嗰個。我哋呢度差啲。哇！咁高，我想易啲攞喎。哇！喺嗰啲幾好高啊，好多好似好靚咁。哇！嗰度黃蜂嚟啦，係嘛？哇！有黃蜂啊？我唔見有黃蜂喎。呢度佢嘅食咗，唔係嗰個。哦，食咗。哦。係啊，佢跌落嚟嗰個好香。係啊。
係啊，又冇。佢之前我覺得呢度有㗎。冇木嗰啲竹啊，嗰啲啊撩啊。就算食唔到都攞落嚟睇下啦。我記得以前呢度有啊，有㗎。好，哇，得唔得啊？試下啦，攞。好好，你試下睇下嗰邊有冇，我睇又冇啲近近地又可以攞呢啲，太細個啦。呢啲太細個啦喺度，太細個啦。冇啊，呢度冇啊。嗰度有棵。呢度邊度啊？哇，好高啊，哥仔，太高啦。係嗰個我話，佢話唔得嗰個咧就真係好攞嘅，講真。冇啦。嗰個有個好似好得，嗰個可能都得喎。哦，係喎，近啲喎呢個。啊咪嗌我哋有個。係喎，嗰個近喎。嗰個應該都得。好攞。搞唔掂，爭少少。等我抱你上去。哇，好靚喎，俾人奪咗啦。爭啲啲。抱你上去得唔得啊？攞唔攞到啊？抱我上去，你都抱。我係爭。得！哇！哇！得。好，好走得。哇！終於都俾我揾到個，即係近近地易攞嘅、易處理嘅地方。好啦。呢個好攞嘛？得唔得唔知啊！之前攞過兩個都廢嘅。哇！啲膠質。我得個膠多嚟㗎啦已經。攞個膠隊啦。有冇爛啊？有冇爛都係咁㗎。爛啊，好難。唔理佢啦，當玩啫嘛。我聞到有啲香香地上面。咦？我咪攞咗個膠袋咁喺度。呢擺低呢度地下，我咪攞個膠袋嘅記得。驚我呢個啊？邊個啊？唔好理佢啦，即係攞咗就算啦。雖然細細個。攞唔到㗎啦！係啊，好啦，我哋好俾人行咗先。你行先啦。哦，好。我係直落喎，好難咯。我係直落，慢慢落㗎。邊度啊？直呢度直落。係啊。有狗喎。冇狗㗎，冇狗嘅。呢條路都好行。冇狗？冇狗。我次次都係咁落㗎啦，攞個白字菠蘿。係嘛？係。啲狗鎖住嘅，有狗啫，但係冇問題嘅。因為我而家要好慢啊，因為佢睇咗我而家係點樣攞大樹菠蘿啦，同埋有青苔咧，樣樣加埋咧，所以速度又要變慢啦。咁啊，大樹菠蘿記錄之類啦。因為你冇得呢度唔喺呢度走啊，嗰度咧蹬下搞唔掂。今次呢個應該就輕好多啦，但係應該都有5kg 嘅。
即係4kg 度啦，4至5kg 度啦，同之前嗰9.2啊爭一段距離啦。今日同彪爺啊，我哋去處理呢個叫做大樹菠蘿板啦嚇，好大好真。啊？嗯。直去。呢個轉咗。啊？唔係有間唔中有狗吠嘅，冇關係。唔係攞菠蘿就係咁行噶啦，唔攞菠蘿咧就係嗰邊走，攞菠蘿就依邊走。今次係第3個菠蘿啊，第1、2個好大，但係冇用，全部拎翻去一個攞字，攞個過程去玩啦當下。今次第3個結果又如何？雖然今次細啲，同第1次嗰個係差唔多，但係都隔咗成個幾月㗎啦。即係1個月到啦，1個月到啦，睇下今次個結果係如何啦。但係都係唔知啊，翻嚟先知。咁啊，依家青山寺落3板加採集大樹菠蘿標嚟揀。兜上邊啊？邊間屋啊？我哋去到底冇㗎啦，依家呢個位係咁多啫嘛。有架車一定有路啦。你哋調翻轉行咯，你咪可以有一次行入去，跟住個有路走啊，冇路走就係一定有噶啦。你跟住你咪行一次咪知咯，跟住條馬路一定有㗎。喺佢一定有辦法，唔通吊上去咩？咁係咯，唔通吊上去咩？唔會㗎嘛。嗱，呢個就係香港嘅特色嘅我就唔可以咁樣解啦，因為咧。有個菠蘿一定要依邊上，香港輕鐵特菠蘿啊！好啦，咁就報道完畢，依家喺屯門嘅YKK 嘅位置啦。好啦，完成咗今日嘅行程啦，短短地，但係都係一個記錄嚟嘅。好啦，拜拜。